阿勤啊，係呢一組咧 U8嘅男女子混合8歲以下咧係一組新加嘅組別嚟嘅喎。係4號嘅林建津，2號嘅蔡佩琪，哇好多 fans 啊 Benjamin 6號球員 Pandoro 同埋9號球員 Leo 嘅。好，比賽正式開始。雖然呢個年紀就係我哋今日咁多場決賽當中最細㗎啦，咁但係賽例咧都係冇分別㗎嚇。咁好似我哋以前香港咧都係以一啲即係可能7人啊或者啲小型球咧就比較盛行嘅。咁但係因為7人比賽咧就國際賽係冇比賽㗎。咁所以其實發展名足球咧都係一個即係好嘅方向啊。話咧而家在場比賽緊嘅球員咧，整親，冇事起翻身，係冇事，係，即係雖然話佢哋係8歲以下啫，但係咧教練對佢哋嘅嗰個嚴謹啊，係冇放鬆到㗎。你睇下，即係紅衫嘅嗰邊。咁啱啱見到 Aiden 唔小心跣親啦，跟住個波啱散到佢塊面，不過冇事㗎，佢應該公正球去重新去啟動個比賽啦。我見到 Aiden 好快翻嚟啦，可能有個比賽啦。個雙方守門員喎。係啊，冇錯，佢哋都係即係好彩嘅就負責執下波嗰個。我都有啲興趣睇下雙方守門員佢哋個實力啊！冇任何覺得攰嘅一種感覺喎，都仲仍然係好 enjoy 喺個比賽場地裏面走嚟走去啊！
哇！現場觀眾果然係反應熱烈啦。好可惜啊！頭先你嘅只係路嚟食單止，哎，我有個機會。哦，哎呀！哎呀！冇事，唞陣冇嘢㗎啦，係。好啦，法定時間過去啦。着嘢都要着翻嘢啊！你其實唔好太長啦。係咯，咁先係㗎嘛。電於，跟住條腰滑咧就出佢啦。成為呢個組別嘅冠軍，恭喜晒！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其實兩支球隊都表現出色啊！好嘢！再一次恭喜晒 Sunkiss 奪得 U8 混合組別嘅冠軍嘅。